哦，呢度原來有條小路落去嘅喎，整靚幾靚 STI 啊！耶！食埋個朱古力，打埋個卡，日落啦。不過呢度好嘅，你就要冇燈都可以踩到返屋企。耶！打卡，咦唔係喎，擺呢度打得靚啲喎架單車，唔使啦。美好的休息地點完成，食咗少嘢，飲埋剩餘嘅少少咖啡，咁啊跟住落山啦。應該都唔會去揾啲森林路啦，夠皮啦今日。第二亦都夜啦，原來而家已經7點半啦，仲係咁嘅陽光啊！Oh go！拜拜，幾靚嘅休息地。呢邊有條路落去河邊，呢個係俾啲野餐地點啊，遠足人士。哇！小朋友行嚟呢度咪好勁，我睇佢設計好似好都方便小朋友玩咁。哦，慳電咁明顯一條山路應該係咁上下 pat 先。咁明顯呢條應該係一定係落翻山腳嘅，希望唔會中伏啦。冇辦法，見山路嘅即刻想試噶啦 STI。低嘅啲冇咁低。望鏡燈有用啦，耶！哇，都幾逼嘅喎。好，安全第一啊！喐，哇，難得，冇錯，合理路線，正確選擇。Fire Road 應該係出翻個農場嗰條路啊，不過一定要小心啲窿啊，嗱都幾深嘅。飛咗未震未先，未全飛咗一半。Go！ 梗要揾啲山路玩下嘅，發面好玩。哎呀，冇叫我上啊！冇體力啊！幾步 ？Yes！ job done。有牌，呢啲真係當絲帶㗎啦。哎呀，唔記得攞啲魚仔出嚟威添，算啦。夜啦，天色唔好啊，同埋呢條仔今日都交晒功課啦，影個雪景。耶！有梅煲。唔敢太劈啊，因為冇踩過呢條路，仲濕濕地，碎石草面，體力又唔係幾好，留住我。呢隻，喐！耶！
哇，正喎，嚟翻呢度喎，原來 perfect。上翻山有啲，耶！牛排，今次唔好上山啦，耶！過唔到河噃。有嘅，冇位過河，服咗啦咩？打卡位，雨靚，冇位過嘅。果然係 connect 翻呢度，但係可以由呢度入去啊，咁就快好多。哦，唔係喎，但係嗰條斜路好金喎，嗰度仲有湖邊風景添啊！頭先出發就喺呢度啦，鹿 camping。頭先我喺條橋度打咗個卡㗎，裏邊係嗰啲叫做咩話？Action Park 咯，啊呢度踩落去都有個燒火野餐位喎，河邊。哇！呢度發掘咗好多新嘢，新路線添啊！知道嗰條拉咁樣劈落嚟就得啦，但係喺嗰度上碎石路上，山路落，正啊！嗰條路好玩，入到去樹林裏邊，仲要兜幾個圈，爽！完成，結果睇翻呢條路落，冇喺機場嗰邊落，近啲嘅呢條路 ，perfect。收 pair，
哦，太陽落山啦，就係俾個山遮住咗噶啦。好，呢度就落車為主噶啦，執翻條命仔翻屋企。聽下啲水聲啦。都有少少斜路上喎，通常都係嘅。落嗰陣時你唔覺嗰度係斜路啊？好啦，太陽都落山啦，熄機啦，考驗山活人個夜景啦！一聲多謝捧場睇片。